Hello，大家好。咁啊，呢度咧為大家介紹咧，就係喺呢一個香港啊，好繁榮嘅都市裏面咧，城市中的綠洲嘅感覺啦。咁啊，呢個地點咧就係喺太古坊嚇。咁啊，太古坊咧其實一路都發展得好好完備啦嚇。咁啊，佢哋有個 artistry 啦。咁呢個亦都係 artistry 嘅項目嚟嘅。咁你會見到咧，即係喺呢一個太古坊嘅即係呢一邊咧嚇，第二期呢一邊咧。佢就用一啲膠片咧做咗一個湖嘅感覺，咁然之後咧就加咗啲木啦，跟住咧有啲雀仔喺度，但係其實啲雀仔當然係唔喐嘅雀仔，但係整個感覺真係好似有個湖喺度，跟住咧你行埋去咧，其實佢係有聲嘅喎，即係佢會有啲echo 啊迴響，同埋有啲水聲啊咁樣，咁即係你係好舒服嘅。我就係啱啱今日經過呢，我都好想介紹俾大家知道。如果你真係可能覺得想影下相啊、打下卡啦，或者你想感受下一個咁細嘅環境，但係點樣感受一個綠洲嘅感覺呢？呢度都幾好嘅。咁同埋呢，如果大家係揸車嘅話呢，其實都介紹喺度雀仔幾靚，係咪？咁啊，其實佢都好方便啊，即係因為佢呢，下邊啲餐廳都有幾間啦。咁同埋我覺得佢係即係好好嘅地方就係，譬如你消費200蚊呢，佢係可以俾你拍3個鐘頭，係星期一到星期七都係有呢個優惠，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咁啊，你可以食西餐啦，或者你可以食意大利小食啊 coffee shop 啊。咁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唔錯嘅地方，亦都唔會太多人嚇。咁啊，如果你話我唔想去中環、灣仔、銅鑼灣太逼嘅話，不妨考慮下嚟太古坊呢一個 artistry 呢一度咧，睇下呢個城市中嘅綠洲嚇，感受下一個少少夏妙然嘅一個好relax 嘅好治愈嘅一個賞花治愈人生嘅一個好介紹，希望你中意喎。咁同埋提下呢，其實呢，佢下面有一個嘅公園啦，亦都係好著名，就係有好多唔同嘅植物啦，你可以即係睇到有好多唔同嘅植物種咗喺度嘅。咁同埋呢，佢上面有好多高架嘅天橋咧，都可以四通八達嘅。So here is the Taikoo Plaza Phase 2, the artistry, and then you can feel the feelings, just like you are in the forest, enjoying the views. Look at the birds standing on the woods, on the pond, and you feel the noise of nature and enjoyed it for a moment. Maybe you're rushing to work sometime over there, and then you can just relax for a moment. 皆さん、セリナです。この内容は太古プラザのフェーズ2の中、大自然の感じのその範囲は小さいのにでも森に鳥をいろいろな大自然見られます。それな様子聞いたからお協力してください。また今度。